今日叫我落嚟做咩啊？我有個 fans 啊，叫你幫我送咗一張外賣單啊。佢咧就上咗200蚊啊，請我2個去食嘢啊。啱啊，每人100蚊，啱啊。你諗多咗咯，每人100蚊咯。佢要我2個去食飯咯。佢請我去茶餐廳食啊，食個公仔麵啦，橫掂都肚餓。再唔運動咧，睇下你個肚腩越嚟越肥啦。唉，我又唔跑得，唔做得。你屋企做咩啊？冇啊，睇電視咯，打遊戲機咯。睇下我越嚟越瘦。得啦，知啦，靚啦。咁我哋去食公仔麵咯。好啊，走咯。好啊，好啊。你自己睇下你個樣，肥到隻豬咁樣。咁攰。懶到死，乜都唔做。你話你唔肥邊個肥啊？我要食2個餐喎。你咁貪心㗎？行啦你。兩個都唔得。行啦。2個。死得遠你先講啦，真係啊！行咗幾遠喺邊度啊？邊度？你講。行咁遠，真點解啊？我嗰度好。入去先啦，入去就嗌啦。坐咯。你想食咩啊？我想食2個餐啦。2個餐你咁貪心，越嚟越肥啦，就食2個餐。係啊。你望咗咁耐，想食咩啊？呢個啊。哇！呢個咁貴，呢個你睇下90蚊。加杯嘢飲咯，利賓納。哇！呢個都係21蚊，係啊。加埋差唔多111蚊啊。係啊。冇啦，咁貴。咁嗌2個公仔麵咯。嗌你2個公仔麵啊？係啊。仲多8蚊啊！你自己俾咯，得唔得？夜媽媽唔好食咁多啦，食1個公仔麵好嘛？1個咋？好啦，你 fans 俾100蚊你，唔好食咁多，留翻下次先咯。咁你講喎，留翻下次喎。好啊，是但嗌呢個。嗌呢個再嗌你邊個啊？仲要演咩啊？飲凍檸茶咯。哦好咯，演凍檸茶咯。是但啊，下次啦，下次再請我啊。好，好唔好食啊？正啊，幾靚喎。好食係咪啊？係啊，多謝晒喎。多謝我個 fans 啊，大佬。多謝晒 fans 啊。賺咗200蚊請你食啊。好啊，多謝。係咪好好食㗎？啊。哇，好啊。咁你多食啲喎，你冇咁懶啦，知唔知啊？啊。幾正喎。我哋今日消費咗幾錢啊？114蚊啊，你知唔知啊？點啊？你知唔知平時我哋食呢個幾錢啊？30蚊搞掂㗎啦。我知。我哋今晚食咗55蚊1個餐，幾奢侈啊！就食1個公仔麵咋？係啊。多謝。係咪好開心啊？從來都未食過啊！係啊，多謝晒。下一次就請你食啦，好唔好？好啊。請你食路邊1個20蚊個快餐船啦，好嘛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咁你真係多謝我個 fans 咯。多謝晒。快啲食啦！係啊。你睇下你幾識享受個樣嚟啊！多謝，多謝。唔使多謝啦，你勤力啲咪得咯，唔好咁懶啦。你個懶漢真係懶到懶要送啊你！你喺度做咩啊？影相啊！影相做咩啊？擺網度啊！今餐咁好啊！哇！咁樣你都擺喺網度，你係咪從來都未食過呢啲公仔麵㗎？哇！你真係犀利啊！真係犀利啊！係啊！快啲食啊你！得得。真係啊！一邊食都會一邊玩手機㗎。係一定要㗎。你冇錢食呢啲咩？貴啊！我去街市食呢啲公仔麵啊。幾錢啊？32蚊。呢度50蚊啊，真係貴哦！但係呢個好唔好食？講真㗎。OK 啊。OK 係咪啊？所以要影相啊？係啊。快啲食啊！我食完啦，你睇下。係咯，我慢慢行嘅。你慢慢嘆啦，我要翻屋企啦，我仲要湊仔啊。咁我俾錢你自己埋單咯，知唔知啊？俾114蚊你先，嚟114蚊，114蚊，你自己俾佢咯。你慢慢喺度玩啦啊！我走啦。拜拜。今天謝謝那個大哥了，贊賞了200塊錢給我們吃，因為我要早點回去帶我女兒跟我兒子，所以我就早點走了。
谢谢你了，大哥。然后呢，南汉就在这里妈妈吃吧。你看南汉还在这里吃，看到没有？南汉，谢谢你了啊，大哥。我们还剩下的钱的话，我就下次我再在南汉吃吧。一餐的话吃太多了，他会越来越胖的。好了，这期视频我就拍到这里了，谢谢你们了。